Hello， 大家好啊！我係航仔啊。咁今期航仔嚟到嘅咧，就係我哋惠陽片區南站呢邊嘅。咁我哋依家揾咗一套咧9.9萬就可以上車啦。係屬於我哋酒店式公寓嘅。咁呢套房咧，佢所處嘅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彩虹城南區。咁我哋呢邊嘅方便程度咧係非常之高嘅。咁門前呢條路啦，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個人明路啦，屬於我哋惠陽區嘅呢個主幹道嚟嘅。往我哋北面行咧，可以去到我哋惠陽區嘅中心地段。咁同時往我哋南面行翻過去咧，可以去到我哋萬達廣場。咁大約咧都係10分鐘左右呢個車程啦。咁我哋周邊咧都有翻幾個大型嘅超市。咁往我哋呢個角度落翻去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嘅呢個天虹超市啦，同埋我哋呢邊嘅呢個大潤發超市、COCO Garden 啦。咁我哋落翻樓之後咧，對面咧仲有翻個我哋好有多超市嘅。咁我哋呢邊交通出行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咁而家咧，我哋旁邊呢條仲海路咧已經開通晒嘅。咁直上翻下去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深圳嘅呢個交界點啦。如果自己揸車咧，大概15分鐘就可以到翻我哋沙田地鐵站。咁我哋南站片區咧，距離我哋南站咧都係只得10分鐘左右呢個車程就可以到翻我哋高鐵站啦。咁我哋翻香港仲有嘅咧，就係我哋大巴車。咁我哋大巴車咧，大家可以望翻呢個角度咁就係我哋前面少少步行大概10分鐘多少少啦，就有翻我哋大巴車翻去到我哋蓮塘口岸同埋我哋呢邊係呢個羅湖口岸嘅。咁交通出行商業完全都係冇問題，9.9萬就可以買到呢種酒店式公寓，攞翻嚟出租都得，攞翻嚟自己度假養老都得，係咪？咁航仔唔講埋咁多，帶翻大家上翻去睇翻我哋呢個屋苑先啦。咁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屋苑啦，9.9萬就可以上會啦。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呢個屋苑咧，佢係屬於呢個酒店式公寓嚟嘅。咁成個空間嚟講咧都係幾大下，但係咧我哋買翻之後咧要自己多多少少咧整備下。咁呢個屋苑咧，佢租翻呢個價格咧都係非常之高。呢種套間嘅形式咧都要租到我哋800蚊左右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入翻門之後啦，咁我哋成個空間嚟講咧都係幾大。而家我哋擺放嘅咧係2張1.2米嘅呢種牆嚟嘅。咁到時候啦，我哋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坐翻衣櫃呢啲，或者咧擺翻個梳化啦，到時候作為呢個客廳嘅。咁到時候牆咧就可以擺喺呢度，擺翻個1.8米呢種大牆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呢排啦都可以做翻呢個衣櫃。咁我哋之前咧都有拍翻一套嘅。咁呢邊咧就係做翻咗衣櫃嘅。咁再入翻嚟啦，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個衛生間。咁成個衛生間嘅空間嚟講咧，真係夠大嘅啦。咁同樣啦，佢淋浴區啦同埋呢個貓廁啦都係搞好咗嘅。咁而家睇翻起身咧，係比較髒啲嘅，到時候自己搞埋呢個衛生咧都係掂嘅。咁洗手台咧就擺放喺呢個位置啦。咁再連接翻嘅咧就係做翻我哋呢個廚房嘅。咁同樣咧佢都係陽台改翻過嚟嘅。咁到時候我哋呢個位置咧就可以自己再搞就會好 OK 啦。咁呢邊咧我哋都係封晒窗㗎啦。咁同時啦，前面啦就係我哋人民路嘛，對面咧就係中良威城市。咁呢邊嘅入住率咧真係非常之高㗎。咁呢邊嘅人流咧，居住嘅氛圍咧真係非常之 OK。因為我哋呢邊咧佢係呢個生活氣息係非常之 OK 之外咧，佢係買嘢咧係非常之方便。距離我哋天虹超市同埋大潤發超市咧都係非常之掂水，行路過去咧都係只得5分鐘就可以到達啦。買嘢呢啲咧全部都係 OK 嘅。落班樓之後咧，呢啲食肆咧全部都開業晒。
所以講你住翻喺呢度啊，落翻樓，衣食住行咧係樣樣齊全嘅，而且呢套房咧只得9.9萬蚊就可以攞低啦，真係屬於平靚正啊！非常之唔錯，係咪？如果大家對於呢套房有興趣嘅咧，就可以加埋韓仔呢個微信，或者咧話晒，或者直接咧電聯韓仔都係 OK 嘅。咁到時候過翻嚟睇樓咧，都係非常之方便。你可以坐翻我哋地鐵到翻我哋沙田地鐵站啦，咁韓仔都會去接翻大家過嚟全程咧係唔收費噶咁大家可以放心啦咁我哋呢期視頻啦，同大家分享嘅咧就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韓仔咧，幫韓仔點翻個關注同埋點翻個 like 啊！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